有追蹤我的觀眾咧都知道我已經有第二個仔啦。咁樣咧，好多觀眾咧都問我：，你哋揀嘅月子中心係邊一間啊？咁樣咧，我就透過 video 咧同大家講咧，我哋揀嘅月子中心咧就係依一間姊妹月子中心啦。咁我點解會揀依一間姊妹月子中心咧？第一點咧，卑微無賴。第二點咧，佢哋有一對一嘅導師級教你點樣親餵母奶嘅，呢個對媽媽咧非常之有幫助。第三點就係咧，佢哋係廿四小時輪班制咁樣 take care 你嘅 B 嘅，比起一個人廿四小時 take care 兩個 B 咧，我就覺得廿四小時制咧會比較好啲，因為人都會攰啊嘛。當人攰嘅時候就好多 mistake 啦。咁樣廿四小時輪班制嘅，大家都好有精神，都知道 B 嘅情況之下咧，咁我可以 take care 咧，我覺得好啲啦。第四點咧，依度嘅環境咧好大自然啦，好舒服啦，而且有 lift 就唔使騰上騰落啦，搭個 lift 就到啦。而且佢哋嘅食物咧係送上房俾你哋食嘅，咁樣老婆咧就會好輕鬆、好開心啦。係啊，仲有一點一定要提嘅咧，依度有開好多小課程啦，好似依個做小道具幫 B 去風啦，同埋咧有導師級嘅教師咧教全部嘅媽媽點樣去減輕壓力啊，點樣去前威啊，依啲知識嘅咯。今年咧仲得到 PetLab 衛生部頒發嘅哺乳青山月子中心嘅獎狀啊，真係可喜可賀啊！好啦，如果我哋嘅觀眾有準備做媽媽嘅咧，可以試下去問下依間姊妹月子中心。